今日咧係整呢個叫做白斬鴨，咁我哋廣東咧就雞就講白切雞啦，唔知點解鴨咧就叫白斬鴨嘅喎。咁係客家餸嚟嘅，我有一次去你金姨姨屋企啦，你哋兩個都有去嘅。咁咧佢哋就整咗呢個餸俾我食，我就覺得好好食啦。不過要 depends on 你用咩鴨㗎，通常嗰隻鴨咧係要嫩鴨先好食嘅。但係喺英國都好難話買咩嫩鴨噶咯，咁我都係喺 supermarket 買嗰啲 Gressingham 鴨啫，呢隻都係。咁我咧就係整半隻就算啦，即係唔整咁多啦。咁咧就係點咧就係咁樣啫嘛，半隻鴨就擺落啲浸過面嘅水，呢度有少少唔浸過面嘅，因為我即係最 ideally 咧就係要浸過面嘅，咁而家就啱啱浸到去面就唔過面啦，因為要好多水啊，我就冇整咁多水。咁咧就係咁樣啫嘛，去浸佢，好似浸雞咁浸，啲水煲滾咗之後咧就收到佢蝦眼水。咁咩叫蝦眼咧？我爹哋講嘅，咁咧就係話滾得嚟咧係微微見到一兩粒滾上嚟嘅啫，而家你冇見到啲水滾嘅喎。咁一陣係蝦眼嘅時候，我再拍俾你睇啦。嗱，咁咧而家啲水開始滾咯喎，睇唔睇到佢越滾越犀利啊？咁我哋係唔要佢滾得咁犀利嘅，如果唔係我哋咪叫做霎鴨咯。咁你大大力力咁樣滾，係咁 keep 佢滾，嗰啲鴨嗰啲甜味會俾佢逼晒出嚟噶嘛，所以我哋係需要浸熟隻鴨佢啊，所以我哋唔係講話霎鴨，我哋係講浸鴨或者浸雞。我哋係嗱呢啲大滾啊，係咪？我哋唔要呢啲水，我哋閂慢火。我哋要浸熟隻雞或者浸熟隻鴨嘅。如果你整白切雞或者白斬鴨嘅話，咁閂慢佢啦，直至咧你就見到佢係微微滾。我而家調校緊啊，你要作出調校嘅。嗱係啦，類似咁樣啦。嗱你見到呢度呢啲喺度微微滾緊，又蒙咗。呢啲咁樣，咁你明啦係咪？總之微微滾咯。其實簡單啲講就係，佢要有滾緊，你要見到佢有啲泡，唔係泡啊，即係滾緊嗰啲水咧滾起嚟嘅。但係你唔要佢大滾，你要佢得一兩處見到滾嗰啲眼嘅啫咁咯。我而家係啊，都見到㗎，呢度有一個啦，嗰度又有一個啦，咁樣咯。你 keep 住佢呢個火，咁樣通常8個字到咧就熟㗎啦。即係如果一隻鴨嚟講，或者半隻鴨嚟講，你都要8個字嘅，一隻可能唔得啦，8個字就 OK。我決定咧就煲滾啲水，加滿啲水啊，咁樣都係有好多冇浸到，唔係幾勻循啊煮得。咁我咧煲滾咗一壺水，而家咧就加啲水落去，加翻滿啲，因為佢最好你就係冚過晒成隻鴨㗎，所以我咪就係話。你睇下加咗咁多落去咧，我而家要開翻猛火嚟煲翻滾佢，再收翻啱調校翻嗰個蝦眼程度，咁咯。嗱，咁啊太大滾啦，閂翻細少少。係啦，大概係咁啦，間中一兩個。keep 住係咁，間中就反下佢咁咯，每10分鐘或者3個字反一次都 OK 嘅。咁咧又翻嚟啦，睇唔睇到啊？佢就算你 set 啱咗，頭先 set 啱咗嗰個程度係啱咧，佢冇幾耐咧，佢就會個火大咗，唔係話個火大咗，嗰啲水會滾多咗嘅，因為嗰隻鴨咧。become 咗冇之前咁凍啊嘛，可能係又或者熟多咗啊嘛，所以咧我哋就要隨時翻嚟再將個火再較翻慢少少嘅，同埋我哋全程都係打開個蓋嚟浸佢嘅喎。我而家咧就調翻慢少少啦，係啦，就係咁啦，要慢啲嘅。頭先見到佢好滾得好犀利啊，又要調翻慢啲啦。OK， 鬧鐘響啦，夠鐘啦。咁你睇唔睇到而家咁樣啊？隻鴨個形狀變咗，唔係話形狀，即係個位置。咁咧就係
因為咧我得閒咧就會嚟反下佢，轉下佢，等佢烚得勻循啲噶嘛。咁而家40分鐘夠噶啦，我咧就熄火，然之後咧再由佢喺入邊浸多20分鐘，咁咧我就會撈起佢，攤凍佢，攤凍啲先至斬件嘅。熱好難切嘅，因為同埋呢個餸咧，如果你打算整嘅時候咧，你就一早整定佢就啱噶啦。因為佢又要攤凍，又要呢樣嗰樣咁搞好耐噶嘛，同埋佢凍食都好食噶，尤其是如果夏天食佢嘅時候。總之你就一早整定佢都唔緊要啦。第一就整佢，未食飯整完之後1個鐘頭或者2個鐘頭後先食都 OK 嘅。所以咪就係話你一得閒又冇嘢做，咁咪就係去整定佢先咯。如果你打算食呢個餸嘅話，OK。